老實講，你仲真係覺得民主有用咩？係咪？呢個只係一個魔術把戲，其實只係用嚟轉移視線去另一套完全唔同嘅管治系統，係咪？全部都係一場戲，連和平示威都係廢話。嗰啲就好似一班人一齊做深呼吸冥想嘅啫。你哋民主以前係有用嘅，但其實又唔係嘅。你以為有用，但其實上一次你見到民主有效，係因為大家都願意為自己信念去死。而呢樣嘢，朋友們，唔係民主，嗰個只係大家唔再忍啦。而家我係好堅信唔好打仗嘅，係咪？我一直都相信我哋嘅目標，特別係依家呢個進化階段，應該係追求和平，係咪？但和平唔係靠征服佢嘅，和平係一種歸屬感，最有效去實踐呢個原則，其實就好似國家點樣處理移民嘅，係咪？呢個就係流量控制。你唔想失去你本身去嗰個地方，或者想去嗰個地方嘅精神同本質，係咪？如果你冇實行同接受新嘅核心信念同原則，咁樣硬生生咁去改變係唔得㗎，明唔明？好啦，呢度有個補充，係咪？民主之所以唔 work，原因就話我哋本質上係中意舒服嘅生物，係嘛？我哋唔中意改變，我哋真係唔中意改變，係咪？就係咁，我哋全部人都因為好多唔同原因唔中意改變，係咪？但係當你經歷咗改變，去到另一邊，其實你會好感激自己行過呢段路，去到個目的地，係咪？我嘅意思就話，我哋真係自己最大嘅敵人，但你個正視民主永遠行唔通嘅原因，因為除非你準備為你嘅信仰獻出生命，但係嗰樣就唔係民主啦，嗰即係強迫別人改變。因為你決定為咗自己嘅信仰體系而犧牲生命，所以民主制度從來就冇成功過。從根本上嚟講，佢從來就冇成功過，明白咩？唯一奏效嘅方法就係拼命堅持自己嘅信念，然後強加俾人哋，係嘛？講實話吧，但係咁都唔係正確嘅方法。你睇，只要你哋都願意相信民主制度行之有效嘅呢種錯覺，係咪？咁樣一嚟，你哋就更難真正地改變呢個體系。等佢對每個人都更有利，對吧？你點樣先至能夠影響一個你甚至睇唔到佢喺幕後運行嘅系統呢？